早晨啦，今日係 No Move Round One。Nigeria 啦，空氣質素幾差嘅，有palm唔係幾見到山啦，有個牌可能有寫嘢，但係佢太蒙啦，所以睇唔到呢個呢，都係睇唔到。OK，都幾多資訊呢度，不過乜都睇唔到啦。咁係邊邊呢？係 Lagos 定係第二邊呢？啲屋都算唔算密集呢？啲屋幾爛啊！我想講架車我唔認得呢架車啦，咁就去邊呢？Gen 3其實 Gen 3我會想撳呢邊多少少嘅，係咪呢？合唔合理呢？Port Harcourt 佢又生得唔好似 Port Harcourt，可能去 Onitsha。OK 都係 Lagos，唔好諗太多啊，有時。Around 就泰國啦，正方形鋪有冇寫嘢呢？唔係幾睇到。呢啲鋪真係要擺埋你隔離先可以睇到佢上面寫咗啲乜。咁嘅情況就睇唔到啦，幾乾嘅。呢度有嘢，有冇寫嘢呢？唔係幾有啦，睇落就可能佢遮住咗。OK，咁啊，佢有呢個屋頂喎，呢個屋頂又令我想撳藍少少啊，地見唔到有鋪 top，係咪真係要撳藍呢？呢個頂，但係佢又好乾喎，嗰個 hill，嗰個 hill 又唔好似藍，信唔信屋頂好呢？根據我經驗，呢個屋頂唔會話太順得過，咁所以我可能撳翻呢啲嘢。哇 ，OK。南邊屋頂啊 ，Round 3嚟啦，咁啊，咁點啊？我都唔知喎，點解佢個牌又爛鬼咗嘅？諗下先，呢個似咩？呢個我覺得似 Antofagasta 出面啲嘢，或者去到 Calama 都有可能。我估係呢度啲路啦。求其揾條路撳落去啦，呢條咧就其實唔係好似嘅呢條。諗下先。呢度仲有冇其他路？都有。我估計呢條係白路啦，係咯，冇理由係黃路嚟。Calama 入面都仲有少少白路，有啲似樣嘅，我覺得。例如呢條咁啦，呢條幾似嘅其實。之下咯。OK， 白黃路嚟呢條。Round 4，歐洲有個鋪，有啲似波蘭個鋪，定係匈牙利呢？呢個鋪又有啲粗咁嘅 feel，有啲似 Romaine 嗰一個。種咁多酒，其實波蘭都唔係話唔得，不過我覺得匈牙利會似啲，係咪呢？諗下先。嗱，如果匈牙利我就諗緊奧地利附近呢啲位就會有啲酒啦。波蘭呢，就大概 Radom 呢個位出面嗰啲嘢有啲酒，咁佢都好平下，我覺得。但係波蘭種酒嘅區域又咁啱佢係平，好難講喎。呢個真係，我估我會去匈牙利，我覺得佢似匈牙利多少少啦，希望佢唔係波蘭。OK， 正中間嚟，唔緊要啦。最後就美國有啲波蘭，應該係比較 generic 嗰種波蘭啦，我估。啲樹呢嚿嘢應該唔會好北啩，我估。有個山喺嗰邊，有啲 sagebrush，OK。紅斜嗰邊好平嘅，右邊超級平，兩個山仔，左邊有個山。咁係呢啲咧，Wyoming 都得。諗下先，左邊有個山呢度咯，好似都唔係好啱。會去中間呢個 valley 唔會。我諗緊去 Colorado 定 Wyoming。佢個樣我唔知，可能去呢啲位 hatch 啊呢度咯。OK， 再啱啲。OK，考咗咩咧？
都冇話炒咩，有好多 get 到嘅嘢冇 get 到咯。即係你講南邊屋頂 free 地，呢個撳 Lago 時候係啦中咗，只可以話係呢啲不幸咧。我決定都係玩埋香港啦，因為呢個 series 本身就係玩晒兩個 seed 嘅。Round one 係咩啊？呢個一開頭我以為港島嚟嘅，但係佢係 A、B 咁就唔係港島啦。金巴利街喺邊啊？好有印象呢條街。金巴利道，我唔記得佢喺邊喎，不過Kimberley Street 應該喺度喎，係嗰啲九龍嗰啲大路嚟嘅喎，但係我又真係見唔到有 Kimberley 咩咧？咩台？天文台道？天文台？呢個唔通真係港島嚟嘅？冇理由㗎，佢冇理由有嗰個咩㗎？嗰個嘢係天文台道啊！天文閣有個咁嘅嘢 ，OK。Around 係咩？未知啊？諗下先，冇咩資訊啦，睇落就，嗰邊有個山，咁可能都細嘅一個山。細山嗰邊唔係幾睇到有啲乜，咩位會咁呢？呢啲好似唔係幾 make sense。呢啲平日一係呢啲平斜都唔係唔得。呢度試下呢度啦，呢個 get 唔到，呢個山 feel 落太細啦。Round 元朗 OK， 宏發大廈有個大廈名啦，咁睇下揾唔揾到啦。我估都幾難揾嘅呢啲 cracker 嘅街仔，仲要佢個 grid 係歪嘅，點解會咁嘅咧？呢啲宏發大廈，喂，即刻揾到 OK， 唔係太難 scan 啫，個角度好特別，因為 Around 係沙橋村下灣 OK， 咁我估呢條係大路啦，我估呢條係呢條路啦，係咪咧？打直嘅喎，但係佢右邊轉上去應該係呢度，我估係啩 OK， 跟住就貴瑤樓 OK。上面望緊呢個華景山莊啦，成日都出呢堆樓，貴瑤樓、華瑤樓嚟嘅，我眼殘啊！貴瑤樓喎，乜鬼啊？麗瑤村啲樓嚟㗎啦，係樂瑤樓，咩事？邊度有貴瑤樓？對下路先，唔通佢冇 mark 出嚟？冇理由㗎，佢睇落似呢個位嘅，但係佢又冇，佢乜都冇喎。佢呢個位乜都冇標，唔通我 miss 咗啲嘢？呢度唔通？貴瑤樓係 OK， 咁係啦，應該係呢度啦。OK，miss 咗一 round 啦，不過呢 round 暫時未有人 get 到，睇下聽日有冇人 get 到啦。咁就聽日再見。早晨啊，第二日啦，睇翻結果，世界咩？28個人入面第3啊 ，Round 1，Lagos 啦，係啦，大家都估到係 Nigeria 嘅。Round 2就南邊泰國咧，呢個佢都幾多嗰隻鐵皮屋頂嘅，幾 gettable 啦。我冇信到啲屋頂。Round 3就智利啦，呢條路一個人 get 到。Round 4匈牙利係啦，正中間啦。Round 5就 Colorado 啦，呢個我覺得都幾難 get 到係 Colorado，好接近啊，大家啲分都。跟住香港就40個人，第18啊 Round 1，咩嚟㗎？尖沙咀有路名嘅呢個，勁多人 No 5K 啦。
Round two 係唔記得咩嚟嘅？點樣 get 到咧？佢哋我好似有寫嘢印象中，但係佢寫咗我都唔知邊度係粉寮村。Round three 係元朗啦，係啦，都係個街名嘅。Round four 呢條路呢個都係啦，呢個都係有地名啦。最後就係呢個都 recognizable 啦，大家都 5K 啦，又係唔好係第二 round 咯。我估大家都1、3、4、5 round 5K 晒，第二 round 邊個近啲就邊個贏，有一個人25K，咁就聽日再見。